要衝呢度啊？衝呢邊啊？定衝房啊？幾靚仔！好簡單嘅啫，見到人就打啦。隔離啲子彈打埋嚟咧，唔使驚㗎。係啊，唔使理啲。你到你嗌中咗，你就舉手嗌死得㗎啦。唔中就繼續撳，冇子彈就縮埋一邊，或者見到人有個人叫捅出嚟，你就縮埋一邊就得㗎啦。OK。我哋死咗會盡量揾你嘅。我哋呢邊3個行啊！你睇你哋3個點樣發揮啊？我哋傍住小朋友先。呢一單有完嘅係嘛？應該係啊。係啊，夠打㗎啦，唔緊要。我哋死咗第一次之後，會嚟幫你哋手㗎啦。你只捱住得㗎啦。你哋只要頂得住條防線得㗎啦。我哋會一支箭懟到落尾嘅。最嗰個就係公台，因為咁樣就公台係安全。就算係佢支槍同我支槍都一定下。我哋啲槍係喂，都係穿唔到嘅。哇！而家準星歪啦，開始。好似個準星真係有少少。誒，你過去幫佢哋3個手啊！我哋3個行呢邊。陣間你死咗過嚟幫翻你哋手啊！你哋捱住得㗎啦。驚就唔使跑咁前咯，2條命。嗯。應該係咯，佢冇改變嘅話。佢仲未入嚟喎。佢上入。